首先講下個 size 先，真係唔細。雖然佢哋餐廳睇上去消費好似好貴啊，因為呢杯奶茶幾鬼大杯。上邊個皮咧好脆，好脆，好脆。好多商場啊，其實佢只要有呢啲小食街咧，就會好旺噶啦。啱先我仲見到有對情侶喺度嚼住個腸仔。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哇，經過個幾鐘頭車程，我終於喺虎門上到嚟常平啦。咁啊，呢個鐘數差唔多2點鐘。我今日會去我身後邊一間茶餐廳啊！個名你哋一定好熟啊，叫旺角茶餐廳。咁啊，試下佢哋呢度嘅港式茶餐嗰啲點心啊、包啊係點嘅。咁啊，因為點解要嚟呢度試咧？其實有個事情係咁嘅，因為其實廣州咧都有類似嘅茶餐廳，不過大多數都係連鎖經營。而反而嚟到常平呢邊咧，因為眾所周知以前會有好多香港人喺呢度居住啊、生活啊咁，所以我認為呢邊嘅港式茶餐廳咧，應該要比廣州嗰啲嚟得更地道嘅。咁啊，飲完下午茶之後，我就會過去隔離嘅步行街行下嘅。咁啊，我哋快啲入去食啲嘢先。好，咁又嚟到眼花繚亂嘅讀餐擺時間啦嚇！佢哋嘅下午茶餐係由晏晝2點半開始提供嘅。咁我揀咗 A 餐24蚊。我揀咗菠蘿油嘅啊，除咗菠蘿油之外，佢仲有好多選擇，一口多士啦、西多士啦、熱狗包啦、蛋治啦、芝士腿治啦、煙肉番茄治。話呢啲咧喺廣州嗰啲茶餐廳咧，好少有提供，真係好港式。咁同埋嘢飲方面咧，我係選擇咗凍奶茶嘅。咁凍奶茶要加2蚊，咁所以今餐我係消費咗26蚊嘅。咁啊話咁快咧，個凍奶茶就已經上咗嚟啦。咁其實我自己會更為喜歡飲凍檸茶嘅。咁但係既然一場嚟到，我認為佢可能會係一個比較正宗傳統嘅港式茶餐廳啦，咁冇理由唔試下凍奶茶嘅。首先講下個 size 先，真係唔細。雖然佢哋餐廳睇上去消費好似好貴啊，因為呢杯奶茶幾鬼大杯。咁同我個手提電話比咧，你睇下，佢仲大過我個手提電話。我呢個手提電話係iPhone 12啊，係啊嗱，大家睇到啦 ，iPhone 12。咁佢真係仲大過我個手提電話噶。好，等我試下味先。嗱，我自己咧，實話實說，我真係唔係好識飲凍奶茶嘅。咁啊，但係飲落去嘅感覺咧，呢杯凍奶茶咧，有佢應該有嘅澀味啦，有奶味啦。咪因為可能會係凍嘅原因，所以就唔算好滑。唔知我講得啱唔啱啦嚇。但係味道絕對夠濃，好濃嘅味。佢唔似話廣州嗰啲茶餐廳咧，廣州啲茶餐廳嗰啲凍奶茶咧，上邊係有隻熊㗎，喺呢個位置有隻熊擺喺呢度嘅。咁啊喺珠江新城都有好多啦。咁正所謂啊，嗰啲餐廳其實都係連鎖式嘅，冇靈魂。呢啲港式茶餐廳嘅凍奶茶先至有靈魂㗎嘛。哇！呢個茶餐廳咧真係好港式啊！嗱，佢哋係用呢一種卡座咁嘅形式嘅。咁啊，就好似香港啲茶餐廳咁咧，既有少少逼傑，但係又唔會冇咗私隱嗰種形式咯。咁啊，睇下大家嗰啲牆上嗰啲餐牌啊，譬如呢一個啦，金寶雞蓉湯沙爹牛肉通粉，喺廣州咧都係嗰句，冇講話有得食，聽都未聽過，真係幾港式嘅。或者右邊呢個滑蛋蝦仁飯或者滑蛋牛肉飯咧，如果喺廣州通常呢餐咧佢哋叫窩蛋嘅，係啊。咁不單如此啊，嗱，台面仲寫住4人座位，咁啊真係同香港啲茶餐廳冇乜分別，就係爭咗4個字咯。如果遇到繁忙時間可能會拼座嗰一句。OK， 咁我個菠蘿油就嚟咗啦，佢就附送咗個手套嘅。當然我嘅雙手已經清潔過㗎啦，但係都係戴翻個手套好啲。啱先我輕輕摸嗰下咧係熱嘅，係熱嘅，真係唔錯嚇。我食過好多
菠蘿包咧，菠蘿油應該講啊嚇，都係凍嘅。譬如話聖安娜啦嚇，聖安娜都有菠蘿包提供嘅，菠蘿油提供嘅，都唔平嘅，好似要10蚊8蚊咁嘅，但係凍嘅咯。咁當然啦，麵包鋪嗰啲梗係凍嘅，唔通佢俾熱嘅你咩？哇！雖然個菠蘿包就唔算好大啦，廣州咧我哋係叫做酥皮包嘅，睇下佢裏邊嘅牛油先，算唔算多咧？已經開始溶咗啲啦。啱先送到上嚟嘅時候咧，我打開過嘅，都幾多嘅，係啦。好，試下先。上邊個皮咧好脆，好脆，好脆。部分我咬過就唔俾大家睇啊！大家都冇乜理由未食過菠蘿包噶啦嘛，係嘛？無論係香港嘅觀眾咧，又或者廣州嘅觀眾咧，或者海外嘅觀眾咧，我認為好食嘅菠蘿包咧，一定要上邊呢個酥皮係要夠脆嘅，咁啊咬落去仲會有少少好似有砂糖咁嘅感覺。咁啊，如果稍嫌佢不足嘅咧，可能個牛油少啲啦。我當然亦都有可能我未食到嗰部分嘅啫。大家中意食凍嘅菠蘿油啊，定係熱嘅菠蘿油咧？其實兩種我都中意嘅。凍嘅咧，嗰件牛油食起身就會一咬落去係會出現到咯。咁啊溶咗之後呢種會更好食，我覺得。再整啖凍奶茶。果然真係好夾喎！食到呢一部分咧，我又唔 show 呢部分俾大家睇。食到呢部分咧，慢慢已經感覺到嗰啲牛油嘅香味啊！佢呢嚿牛油咧唔算太鹹，聖安娜嗰啲咧好鹹嘅。今次咧我就問大家香港有邊間茶餐廳食菠蘿油啊，飲凍奶茶好啦，因為眾所周知，其實香港遍地都係呢啲小食店都會好好食嘅。咁啊，我自己都試過澳牛啦，係真係好耐未去過啦。其實大家都應該食過澳牛嘅嗬。我哋當時去嘅時候咧，同個老婆同埋老婆嘅朋友一齊去嘅。咁當然啦，我哋都操着熟練的粵語。我相信嗰個店員係睇得出我哋唔係香港人，但係冇網上講啲咁黑面。當然佢哋做嘢係好快啦嚇。你哋幾耐未去過澳牛咧？我都好懷念澳牛啊！我有試過去過，我阿叔帶我去啊。喺旺角間茶餐廳，我梗係唔記得咩名啦，係咪？咁多年嘅事，嗰餐就差啲嘅，唔算太貴嘅，不過係好多年前嘅事，應該係沙士之後嘅，咁一般啲啦嚇。可能會唔會係喺啲社區裏邊嘅會抵食啲啊？我仲記得試過一次，我喺沙田有一間近城門河嗰邊嘅，咁當時係去嗰度旅行啊，咁啊因為我姑媽係住喺沙田城門河禾輋嗰邊啊嘛，咁佢屋企好細嘅啫，我哋冇可能住得落嘅，咁啊就住嗰過去隔離一間酒店，起身梗係去食個茶餐先啦。嗰個茶餐廳平啊，我老婆都話一嚿水3個人搞掂，哇真係不得之了，而且食到飽嗰種喎。哇！呢杯凍奶茶正唔正宗我真係唔知啊，但係佢份量真係好正宗。哇！飲到我都係仲要揸車翻廣州，因為唔知點辦啊！飲到咁多喺條路度要去揾洗手間先得。好，今餐我哋就食飽啦，大家睇上去嗰一點咧，接落嚟我哋就會過去步行街嗰邊行下嘅，聽到嗰度好熱鬧嘅，下邊仲有一個美食街咁嘅嘢嘅，咁快啲行啦，時間唔早啊！哇！我啱先揸車過嚟嘅時候咧，喺路上咧，我仲喺度諗，我話點解常平係咁嘅咧？因為過嚟嗰條路上邊咧，好舊啊，冇乜話好多商業鋪頭啊，各種嘅。咁啊，直到我停低咗車，揾到茶餐廳之後咧，先發現其實原來我係仲未進入到核心嘅啫。
譬如話呢度附近亦都有好多便利店啦，正如剛才也見到賣手提電話嘅地方啦，亦都有賣波鞋嘅地方嘅。咁另外咧，先頭喺茶餐廳裏邊啊，其實嗰種氛圍都幾有去到香港咁嘅感覺㗎。似嗰種感覺，嗰種卡座嗰種服務員嘅服務嘅態度啊，各種啦，係啊。咁食物方面當然其實亦都唔錯啦嚇。據說咧，正前方呢間叫大有利嘅茶餐廳都係一間好地道嘅港式茶餐廳嚟嘅。如果有機會，下次我哋過嚟試下。OK， 咁我終於入咗嚟商場呢度啦。咦，睇見都幾旺喎！即使呢個鐘數唔係，即使今日唔係休息日都好咧，都見到有好多市民入咗嚟嘅。面前有呢個名創優品啦，賣嗰啲小商品啊、小玩具咁嘅，我女最中意噶啦，都同大家講過好多次啦。咁然之後鏡頭一路轉過嚟，前邊仲有間賣鞋嘅啦，賣衫嘅。咁見到裏邊啊，有人買嘢，亦都有好多燈開住，唔似我哋曾經去過嗰啲商場咧，死氣沉沉嗰種啊。仲見到前邊有小米添，有小米就講明呢個商場其實都應該幾旺嘅喎。因為人哋都唔會喺度開鋪啦，係咪？嗱，咁喺呢度咧，亦都有呢個奶茶店啦。如果有睇我哋江南西嗰條片咧，我亦都講過，佢哋係好出名嘅。咁啊，除咗先頭講嗰個奶茶店之外咧，呢度仲有廣州都比較少見嘅滬上阿姨啊。好似喺廣東省以外嘅地方咧，都幾出名嘅。我前邊大家知唔知道呢班小朋友喺度做緊咩咧？俾幾秒鐘大家估下，佢哋喺度打緊機嘅，應該係玩緊 PlayStation。我真係唔知。然之後啦 ，set 晒啲電視機喺度，幾開心。咁啊，再將鏡頭穿過去後邊，仲有呢個係咪排晒隊嘅雪糕店？嗱，我冇講錯啦，係咪？係咪排晒隊先？就係江南西嗰間，可能我哋去得太夜啦，所以先冇人啫嘛。呢個鐘數你睇下，幾鬼多人，平啊嘛。咁啊，隔離仲有一個好多人加盟嘅一點點。咁先頭咧，我哋咪講過嗰間紅色嘅賣小商品叫做名創優品嘅鋪頭咧。另外仲有一個藍色嘅，喺廣州已經少咗好多啦。喺東莞呢度都見到喎。佢哋賣緊嘅嘢其實都係差唔多嗰種咯，平嘅。譬如有啲毛毛鞋啊，或者啲圍巾仔啊，女仔嗰啲化妝品啊、遮啊咁。咁以前喺流行前線都有一間，而家好似執咗啦。哇！呢度仲有間 band 爐添，廣州都好似得返幾間剩嘅，呢度仲有，而且喺度散埋去咧都幾旺嘅。除咗奶茶之外咧，好多商場啊，其實佢只要有呢啲小食街咧，就會好旺噶啦。啱先我仲見到有對情侶喺度嚼住個腸仔，咁呢度真係旺。我估嘅就係會唔會係因為始終咧東莞係一個工業城市，工業極度發達嘅城市嚟嘅。咁好多工人其實佢哋可能已經開始放假，但係車飛又未夠時間走喎，咁咪梗係出嚟行下街噶啦嘛。而且咧，而家好多同學仔喺廣州話咧，佢哋都已經放假㗎啦。咁當然東莞亦都唔會例外嘅。見到有好多爸爸媽媽帶住啲小朋友過嚟行下街啦。而且今朝咧睇新聞講話東莞呢邊會落雨喎，因為我都俾佢呃咗，熱到不得之了。天氣好就多人出嚟行街㗎啦。哇！呢度好多嘢食。
如果唔係啱先我食咗咁多嘢咧，我諗我真係都再會買啲嘢食嘅。不過冇辦法啦，即係始終個胃嘅容量係有 quota 嘅。前邊呢個檸檬茶16蚊一杯，應該係好大杯嗰種嚟嘅，16蚊都唔平嘅喎。好，咁我哋繼續行啦，睇下前邊仲有啲咩新奇古怪嘅嘢。咁佢呢度嘅商場咧，營造到好似一種好舊嘅夜市咁樣嘅氛圍㗎，係啊，真係幾好喎！其實有機會可以帶個女過嚟呢度試下，成日行埋上下九啊、天河啊嗰啲咧，都悶悶地嘅。咁呢度仲有呢個燒烤串啊、剩啊嗰啲，大家早幾日都同我去睇過江南西嗰個啦嚇。咁對比起新價格，梗係呢度平好多啦。譬如呢個火爆魷魚12蚊3串 ，OK 喎，火爆魷魚。我見到深海大章魚15蚊串，唔知大家睇得清唔清楚啦？幾鬼大串啊，嗰串章魚。OK， 咁食街呢度行完啦，我哋上2樓睇下有冇啲咩連鎖餐廳啊，比較熱鬧啲嘅，就喺前邊嘅啫。OK， 咁我哋就上到嚟2樓啦。2樓呢度睇見應該係賣女裝比較多，好似上多層先有嘢睇。我哋都喺度兜一兜，睇下除咗女裝之外，仲有冇咩其他嘢行。我諗呢部分大家都應該唔會太感興趣嘅啦，係咪？OK， 咁上到嚟呢度咧，呢層賣童裝嘅喎，呢個國內一個好出名牌子嘅童裝啦。咁然之後前邊仲有一個之前大家講過嘅巴拉巴拉呢個牌子啦，呢個幾好啊，呢個牌子。咁我哋又兜翻嚟中庭呢一度啦。仲有一層上嘅，我記得呢度仲有幾間好大嘅餐廳嘅。既然都一場嚟到，我哋都上去睇埋先。呢層主要都係賣衫嘅。呢個商場咧比較有特色嘅，通常好多商場都係會將佢哋嘅餐飲擺喺比較高嘅樓層嘅。但係呢度就剛好相反啦，擺喺下邊。咁當然啦，可能因為下邊嚟做食街，上邊嚟做其他嘅餐飲，固定嗰種啊，吸引更多客人咯。確實如此啊！嗱，上到嚟見到，雖然呢個鐘數冇乜人食嘢啦，好多都係餐飲嚟嘅。譬如話呢個魚來順啦，係食一種烤魚啊，即係類似川菜咁樣嘅烤魚嘅。睇見呢度寫6.8折周一會員日，等我查下幾錢先。嗰度寫住紙上烤魚68蚊，可供3到4人食用。咁佢哋係可以揀啲烤魚，揀一條魚咁，然之後再落一啲其他嘅配料落去食嘅，嗰啲咩金針菇啊、剩啊嗰啲咯。前面呢個蛙司令，即係食田雞嘅，係啊。我都中意食田雞嘅，不過我未試過呢一間。好似廣州都有喺珠江新城。不過類似差唔多格局嘅太多啦。你睇佢哋將一個銅鍋擺滿，全部都係田雞，香蕉紫蘇味，正啊！咁繼續往前行，前面仲睄到自助烤肉海鮮火鍋。以前咧，我仲好食得、好拆得嗰個年代咧，好中意呢種噶。
同個老婆拍拖嗰陣咧，成日都會去食呢啲，一來嗰陣又平啦嚇，係啊，喺北京路有一間嘅，我都唔記得叫咩名啦，大堡礁啊，好似係啊，應該係叫大堡礁，都有同老婆去過，都唔平㗎。咁啊呢度係飛烤物妖叫做，睇下價錢先，佢會提供好多牛肉啊！嗱，呢度見到58蚊位係午餐嘅，星期一到五，左下角呢度，星期一到五10點到4點，咁然之後咧，即使去到星期六日，即係節假日最繁忙嘅時段，也就係63蚊一位嘅啫，咁又唔算話好貴喎。咁喺呢度睄埋去咧，我諗萬都諗唔到呢個鐘數都仲有客人喺度食緊嘢啊！因為佢可能自助形式，又或者佢唔會限時間啩。嗱，我真係斷估嘅咋嚇。咁如果幾廿蚊入嚟坐下打下躉啊，咁其實都幾好嘅。尤其食得嗰啲咧，自助嗰邊仲有一個西餐廳啦。見到啲都有人食嘢喎，裏邊又真係萬都諗唔到啊！佢哋主打係食西式嘅輕餐嘅。譬如話好似呢個咁啊，49蚊嘅兒童套餐，哇貴咧！雖然佢哋打咗樣啊，未做晚市，但係呢個餐廳咧，如果大家翻到國內，我強烈建議大家過嚟一次。佢哋嘅裝修咧係好古色古香，唔係嗰種好俗嗰種嘅。至於食物係點咧，係另當別論。因為大家都知道食嘢你有喜歡與唔喜歡，但係佢哋嘅裝修係好別緻、好古雅。好多唔同花款可以俾你影相。好，攞張餐牌同大家睇下啦。上邊呢個叫無血旺啊，你就當麻辣火鍋啦嚇。如果大家未食過嘅話，68蚊一份。咁如果轉落嚟下邊咧，就係酸爽過癮酸菜魚98蚊一份，喂都幾貴喎嚇嗱，係嘛？啱先都冇講錯啦。又或者隔離嗰個水煮牛肉細份都要68啊！大家記唔記得早幾日同大家去過嗰個陳家祠地下商場嘅酸菜魚係幾錢啊？係啊，28定18啊？我都唔記得咗啦。咁啊當然冇得咁比嘅，冇得咁比嘅。啊，人哋份量又大啲咧，係咪？用料又靚啲嘅，牌子又好啲，坐得又舒服啲咧。不過貴咗80蚊。Hello 各位觀眾，咁啊又同大家行完常平啦。哇，確實咧常平呢度旺過虎門好多嚇。咁啊啲嘢食又比較新派啲啦，茶餐廳又幾多嘅，商場仲好大添。嗱，咁好啦，約定你，我哋下集見咯喎，拜拜。好，为了